今日同大家分享點樣用呢一個新鮮嘅蔓越莓去整一個乳酪蛋糕，好簡單嘅，一煲就做到㗎喇。首先呢，將啲雞蛋打咗先。我平時呢就用2隻雞蛋嘅，不過呢呢個 recipe 呢就會用多一隻。好，約略打勻咗之後呢，我就加yogurt 種嘅乳酪呢係希臘乳酪嚟嘅，同埋係無甜嘅。咁我哋就會落一杯零4/4。呢個油係好緊要㗎，可以令到嗰個蛋糕咧滑好多啦，同埋鬆軟好多。如果你減咗嗰個份量咧，咁個蛋糕就會好乾㗎啦。跟住咧就將佢攪勻先。咁若略攪勻咗啦，你見到咁又可以落乾嘅材料㗎咯喎。落返個雲呢拿油先。略略咁樣攪勻佢，咁就可以㗎啦。跟住咧就可以落乾嘅材料，落1杯嘅糖啦。我平時咧就好中意用中糖嘅，如果你有跟開我嘅 channel 都知㗎啦。但係呢一個蛋糕咧一定要係用白糖嘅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啲口感又會唔同嘅。咁就攪一攪佢啦，係咁以得咁。鹽呢個作用就係你係食唔到，但係咧唔落咧，嗰啲甜味咧又好似係爭咁啲咁樣嘅喎，即係好似煲紅豆沙你要落少少鹽咁。再攪一陣。有啲人就中意用梳打粉同埋泡打粉加埋一齊，不過咧我屋企冇咁多粉，所以就泡打粉啦，一樣可以嘅。嗱咁樣咧如果你又係跟開我不嬲做嗰個 channel 嘅話，你就知道呢一個攪勻呢一個泡打粉嗰個過程係好緊要嘅。通常咧如果好多人做就係將嗰啲麵粉加埋嗰啲泡打粉一齊加，但係咧我就覺得冇咁鬆軟嘅。咁一路攪啦，就係呢啲嘅泡泡咧一陣間會令到嗰個蛋糕好鬆軟嘅。咁你由佢發下先，呢個時候咧我又要攞麵粉落一杯零4/3咁就可以㗎啦。攪入去嗰個mixture 嗰度，咁樣你慢慢攪。最緊要咧就唔好咁大力，同埋唔好咁粗魯咯，因為麵粉咧係有筋性㗎。咁點解有時你做蛋糕咧話整出嚟嗰啲口感咁硬唔夠腍，係因為攪得太犀利，攪得太耐。好，大約係呢個程度咧。跟住咧我哋就落嗰啲蔓越莓。好咧，就再落少少朱古力啦。如果你屋企冇蔓越莓咧，可以用藍草莓啦，藍草莓都好好嘅。咁樣慢慢將佢拌入去嗰啲麵漿嗰度咧。我呢一輪咧，成日都試下用晒嗰啲蔓越莓，因為咧我老公咧買咗好多返嚟聖誕節嘅時候，唔知點解，可能佢好鍾意食嘅，所以而家我屋企有好多啦。我呢一個咧係9寸嘅蛋糕模嚟嘅。然後將嗰個表面掃平啲啦，
你都可以用其他嘅蛋糕模去做啦，但係咧你要記住佢係會發嘅，所以咧你到最後你整完之後咧，嗰個上面呢一度咧最少都要有2寸，如果唔係一陣間咧發嗰陣時候個蛋糕就會走晒出嚟㗎啦。然後咧就焗350度 Fahrenheit，大約係30分鐘先啦。好啦，焗好啦，我最後咧用咗45分鐘嘅時間咧，先將佢焗好啊，30分鐘就唔得。OK，咁由佢攤凍啲啦。佢等佢攤凍嘅時候咧，佢會再硬少少㗎。而家咧你撳佢咧，你都仲見到佢係有少少腍腍地，但係就唔好再焗，再焗嘅時候咧，凍咗之後就會好硬㗎啦。